今日一早就落住大雨，所以唔出去買餸，用屋企剩返嘅一條節瓜，加上一啲瑤柱仔嚟到做一個家常菜。呢啲細粒嘅瑤柱，平時用嚟煮餸或者煲湯都好好㗎。先將佢洗乾淨，然後用食用水將佢浸泡軟身。如果時間唔夠，我哋可以用熱水嚟到浸泡。浸軟身咗啦，同大粒嘅瑤柱一樣，都要將佢邊上嘅角搣咗佢。如果唔係，就會好韌身㗎啦。不過呢啲比較細粒嘅，將佢輕輕搣碎去就可以啦。用薑蒜起鑊，將啲節瓜翻炒幾下之後，將啲瑤柱連埋啲水一齊倒埋入去。我用剩咗少少清雞湯，所以加咗入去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加清水都可以㗎。等節瓜煮到軟身，我哋用少少糖同埋鹽嚟到調味。記得唔好落豉油喎，因為節瓜加豉油就會酸㗎啦。最後我哋加多少少杞子入去，煮多2分鐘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呢個杞子瑤柱扒節瓜都係好常見嘅家常菜嚟㗎。